曼聯號稱全球最多球迷，不過全部都係 Gary Hunter。曼聯佢號稱係世界上最偉大嘅球隊，但其實比民建聯更無恥。反曼已經係我哋球迷基本嘅良知。逢禮拜4 10至11，獅子同阿譚同你一齊反曼大聯盟。好啦，咁啊，翻嚟反曼咯，咁啊唔好意思啊，遲咗。咁點解遲咗咧？就係因為即係大家都聽過呢個節目第11集啦，已經咁。阿希譚梗係又遲到啦，咁佢遲到冇理由我唱獨腳戲噶，咁啊梗係臨時拉夫，即係拉個人嚟幫手啦，拉隻慢狗㗎。係啦，今日真係破天荒，我話俾各位球迷聽。嗱，坐喺直播室嘅咧，除咗獅子之外咧，亦都有 Roger。大家好，大家好。係啦，咁 Roger 咧，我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嘅。點解會好熟悉咧？我因為咧喺即係呢個曼市打比之後咧，就 copy 咗張圖，就係呢個曼迷典範。咁個 Roger Lee 就成日喺我，其實唔係第一次啦，佢成日就喺我哋度即係屙尿啊，即係喺度串柒我哋咧。其實就係 Roger Lee， 其實 Roger Lee 就我係啦，我 friend 嚟嘅。咁所以就今次破天荒就係第一次有曼聯球迷嚟即係做嘉賓啦。做完呢個搞乜撚啦，咁我見你真係冇腳，咁咪橫掂都係咁咪坐一陣咯。咁啊，所以都話即係雖然你4隻腳咁，但係即係都可以有啲人性嘅，係嘛？唔係即係我都承認有4424嘅，即係唔使屌得咁行住嘅。一 check room 係點樣 check room 冇啊？有冇人屌你啊？未有人屌你喎？有人話有萬九啊咁樣。嗱，因為點解 Roger 會問check room 有咩睇咧？就因為咁嘅，你啲民間電台好撚窮啦，係嘛？咁啊個 mon 就燒撚咗，就得翻即係推咪哥哥嗰度嗰個阿 Spooky 嗰個 mon 咧係 work 嘅啫。咁我哋呢邊做節目嘅咧就睇唔到個 mon 啊。咁所以我即係我呢個位置先至望到啊。咁所以即係既然都講到咁窮，就講個捐款戶口啦。就恒生銀行7732268818883，係啦，民間電台冇錯啦。咁啊，如果想個人捐款俾我咧，都冇問題。我捐俾你做乜嘢？反曼咯，反曼去英國睇波咯，反曼咯。咁啊，阿譚就遲到啦，不過佢會到嘅，因為喺9點嘅時候，佢話佢喺屋企出門口咯。去到邊啫？咁依家？唔知啊，唔好理佢住先，差唔多時候佢會到噶啦。咁啊，你打算講咩啊？今日其實今日都係講翻即係上一場即係曼市打比嘅情況嘅。喂，不如咁啦，既然你係嚟到啦，阿譚又未到，我問一問阿 Roger 先。喂，你有冇聽過我哋節目噶？我冇啊，其實冇嘅，我真係冇，從來冇聽。網台我都好少聽，我搞乜撚我都好少聽嘅。即係做，即係淨係做嘅啫，就唔你點會就唔撚聽寫啲嘢係咯，係嘛？心機好少聽，所以係咯。即係其實你都唔知我哋反曼做乜撚嘢嘅。有睇你啲即係簡介咁咪知咯，即係有啲我哋係好有發達大計啊！即係例如嗰啲波嘅 tips 啊，咁咪帶挈下啲聽眾發達啊，嗰啲成一時中一時唔中啫，嗰啲好學術性嘅資料俾大家聽下咁樣，即係你都大概知下嘅。其實我哋就真係唔係亂屌河馬嘅，係咪先？即係唔會好似嗰啲咩黃咩嗰啲啊，亂屌河馬黃咩達啊，黃洋咩啊嗰啲亂屌河馬就唔會嘅。我哋真係有根有據嘅，有理有節嘅。咁所以即係都歡迎曼迷坐喺度。不過我不如既然阿譚又未到，唔好講嗰場波先。喂 Roger，即係呢個咁嘅歷史偶然，你坐喺度啦，即係想問一問，即係點解你會中意曼聯咧？我因為碧咸咯，其實純粹黐撚線嘅，屌你老味啊！真係冇啊！即係其實嗰陣時點解咧？02年我先開始睇波，即係如果呢個年紀嚟講咧，咁就睇波我係比較遲嗰扎嚟嘅。02年先睇喎，你個都我就係睇咗場乜鬼嘢咧？17、18歲噶咯喎，嗰陣係啊，都遲噶，好遲喎，真係。咁因為單親家庭長大咧，咁又即係變咗冇爸爸喺度，即係因為好多人即係睇波都係受你爸爸影響噶嘛，咁我就即係冇嗰啲。係你單親家庭長大就唔好撚睇曼聯啦，就係因為冇爸爸影響你睇，冇爸爸影響你。如果你即係唔好介意，即係嗱，我而家做你爸爸，我話俾你聽，即係做人咧，做仔咧，做球迷唔係咁嘅，唔好撐曼聯啦，屌真係撚事！你要問咗你要 challenge，咁你想知啊嘛？得好繼續想了解。咁所以就即係碧咸啊。係好純粹嗰陣時就係因為碧咸咯，咁我睇咗場乜鬼英格蘭對巴西咯，就係咁我覺得都 OK 喎，即係就係朗拿甸奴笠死斯文嗰個係啦，冇錯。咁跟住咪開始即係都覺得碧咸都 OK 喎，咁啊開始接觸咯，咁第一隊接觸就曼聯，咁咪到而家咯。即係我係喺佢由碧咸最尾一年，跟住到 C 朗咧，咁咪有幾年好撚柒嘅而家都係好柒㗎。
依家唔使，依家好過嗰陣時，即係嗰陣時不嬲都嗰陣時買咗啲人，不嬲都好柒嘅。嗰陣時買啲人係即係好撚恐怖啊嘛！咩科東尼啊，仲有邊個話基巴神係啦，買咗紮咩柒頭翻嚟，咁我喺嗰陣時開始捧嘅，所以咧即係你話我係 Gory Hunter 呢個講法就唔適用於我身上嘅，其實。屌你係啦，咁啊大約係咁樣咯。嗱，阿譚。因為你遲到嘅緣故，所以有個慢狗破天荒坐咗喺直播室，即係冇所謂，係冇所謂嘅。我坐一陣，我唔係漏交，坐多陣，坐多起碼做多一節啦。得，你咪喂問咯。阿譚，你去撚咗邊嚟啊？我唔見撚張地鐵飛，跟住咧乜撚嘢嚟㗎呢張數啦？佢話要俾53個半啊？點解啊？佢話唔見咗張飛就要俾翻單程飛最高價錢喎，就係53個半，但係都唔係10幾蚊啊！唔該晒。我哋啱啱嚟嘅呢一程，係啊，就拗咗。為咗唔搭的士慳錢，就搭地鐵，點知唔撚見咗張飛？咁你之後點處理啊？喂，咪先你喺羅湖過嚟嘅，點解你嗰張飛唔撚見咗嘅咧？你處理咁啱咯？你冇試過咁啱咩？冇試過咁啱，好難見地鐵飛喎。唔係個問題，你已經係成咧唔見嘢，你連地鐵飛都唔見嘅，點解？地鐵飛係最哇！真係第一次知喎，53個半啊，因為唔見咗張飛。我以前咁咪直接跳閘啦，戇鳩！我以前都唔係收呢個價錢。你咪即刻抗議咯喺度。喂，頭先就咁嘅，阿 Roger 坐低咗。頭先 Roger 坐低咗，本來我哋想講即係前幾日嗰場波嘅，但係見佢坐喺度，我就問下佢點解中意曼聯係嘛？點解中意曼聯？佢話因為咧就佢02年先開始睇波，就因為中意碧咸，中意英格蘭就再中意曼聯，即係好撚典型嗰啲，典型嗰啲咯，嗰啲球迷咯。你有咩 comment 啊？冇 comment 嘅，佢自己冚家產，咁唔撚關我事㗎。喂，你咪嗱呢啲咪黐緊線利迷咯？咁你追對波唔關利迷，你可以唔關利迷事。我一個人，你唔使冚家產追對波。Human being，我只係一個 human being，我唔係一個利迷，所以先即係我就算瓜撚咗。又或者唔捧利物浦啦，咁曼聯都降班噶啦，你都冚家產噶啦，一定。不過佢話佢唔係 Gory Hunter，因為佢捧嘅時候就係曼聯最閪嗰陣，近10幾年啦，應該有冇？即係基巴神啊，咁咩咯？咁可以我哋相約佢，即係曼聯降到落 conference 嗰日，我哋一齊去睇波啊！哦，好啊，睇下你到時仲你哋行先，我哋跟住嚟咯。係啊，睇下你到時仲係咪曼迷咯？到時唔知喎，真係有呢日先講啦。我死嗰陣時，即係所以你就係你中唔中意南華㗎咁？南華好少睇本地波啦。咁得啦。咁你中唔中意湖人啊？湖人 NBA 我冇睇好耐啦。即係就算睇 NBA 我之前成日都講啊，同阿譚4大邪惡軸心，曼聯、英格蘭、南華同湖人啊，你都中意咗一半啊，你都係咗一半嘅啦，其實。咁係一半，OK 好啊。咁點咧？咁啊，即係所以，我覺得咁啦，即係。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嘅，即係中意曼聯咧，好多嗰啲球迷都可能係因為即係受即係成個大環境影響嘅，係嘛？即係即係我哋點解話英格蘭碧咸同曼聯一個 package 咧？即係原來 Roger 你就係受害人嚟嘅，係啊！即係你就係呢一種受害人。咁點咧？就算佢係費格遜個仔都冇情講啦，冚家產㗎啦！真係你有冇睇古惑仔㗎？真係乜撚嘢古惑仔冇啦！古惑仔咁我即係古惑仔嘅經典個對白之一啊嘛！阿靚坤話。做人要講口齒嘛，話咗冚家產就冚家產啊嘛，我冇話冚家產。我想解釋下咧，點解今日冇咗阿昌啊？咁如果睇新聞咧，有兩個鳩頭咧，就因為今日係南京大屠殺75週年，咁我兩個即係憤青咧，就去東京嘅呢一個靖國神社嗰度咧焚燒東條英機嘅。你點樣可以笑人係鳩頭？人哋真係走去抗議呢個日本，即係唔承認呢個戰爭罪行。唔係你聽我講埋先啦，冇少人鳩頭，真係去咗東京啊！真係去咗東京啊！所以我就話咯，我哋反曼啲人好有骨氣，好有傲骨嘅。哇！咁撚多錢係嘛？唔係多錢嘅問題，即係真係飛撚走去燒，所以俾呢個日本政府扣留咗4個鐘，咁啊佢就慘啦，即係冇得去未來幾年應該都冇得去。咁佢有冇去橫濱睇波？冇，應該橫濱。我以為佢係諗住去橫濱睇波，順便咩嘅？咩啦？都決賽咯，幾快啊！慘一聲啊！咩啊？哥倫泰斯對車路士啊嘛，係嘛？係啊，哥倫。喂，唔好，我哋不如魚肉下阿 Roger 先，我哋唔好講到咁遠。咁你有冇曾經質疑過你自己中意其他球隊咧？即係或者你有冇諗過咧？即係因為你嗰個建基於浮沙嘅啫嘛。國家隊就有喎，反而球會有冇咧？球會真係冇，真係。冇啊，冇國家隊中意過其他，有留意過西班牙咯，即係冇咁，即係早幾年咯，都係冇咁勁嘅時候，即係我覺得好奇怪咁。喂，但係你唔覺曼聯隊波好撚多黑哨撚閪嘅咩？即係我想問下你，我承認有黑哨㗎，曼聯係，我承認有呢樣嘢。你見我成日都笑鳩呢個曼聯4424啦，快啲咁樣。
咁我會承認喎呢樣嘢係。咁你承認又腳睇嘅咩啊？成腳睇咁你唔好撚邪惡咁你咪咁撚斬，你仲繼續捧。咁你咩？你換完領隊又係咁，換完啲人又。屌你唔好講利物浦先講，屌你咩講一萬。咁一樣啫嘛，嗰個問題就中意冇得解㗎啦。唔係啊，咁個問題係即係我覺得有啲情況就似，即係我見一個朋友，佢話俾我，即係佢好年輕嘅，有理想嘅，但係佢話俾我聽佢支持民建聯，好撚大鑊㗎嘛，大佬你完全抗爭得住㗎嘛，係咪先？民建聯，曼聯點會唔得係民建聯啦？咁你話曼聯係咪民建聯啦？民建聯邊有咁閪啊？你真民建聯都 OK 噶，民建聯俾一球嘢我做啊，我冇所謂。吓，曼聯俾一球嘢你做唔做啊？梗唔得啦，1億啦，起碼。陳氏之分，我1億就 OK 啊！1億我咪燒佢件波衫，我就只係接受呢啲。即係就係咁樣嘅啫。哦，咁點咧？但係你支持4-4，你又覺得有4-4-2？我覺得有啊。咁你喂咁講真，咁係曼聯比較多啲咯，我會覺得。咁但係喂咁你即係你咁講利物浦冇受嗰啲恩惠先？冇啊！哇！你就屌你都離晒大譜啦！你10幾年你都話冇。琴晚嗰晚場波係嘛？呢個里奧費迪南俾人掟銀仔，哇！你老味講到好似要生要死，曼城啲球迷係狗咁樣樣。屌你老味，你曼聯啲人未撚試過掟鳩人，掟鳩譴責㗎。掟鳩個比蘭尼啦，嗰個球迷其實係好乖嘅，從來唔犯規嘅，同埋其實佢預咗呢個係 ban for life， 佢自己咁有 track record，即係你識佢嘅係咪？唔係佢有個 apology， 個 apology 有啲新聞咁睇得好清楚嘅。但係咧，即係其實佢都預咗 ban for life， 點解唔真係掟盲佢咧？點解唔撚掟撚死佢咧？咁咪唔得咯呢啲，即係嗰陣時我覺得就真係唔會。即係嗰陣時就算即係。同埋佢其實衝落場佢爭啲，佢只係跣親嘅。即係爭緊冠軍嗰陣時啊，有一年阿藍斯咪踢到斷腳嘅，我都唔會就藍斯斷腳係抵死啦。咁樣你咪唔要多啲行為。你點解會話？唔係，如果藍斯斷腳真係會幫到阿仙奴㗎，但係而家好撚大鑊。唔係講緊佢啱啱買翻嚟嗰陣時。我上集有講過嘅，我話咧，即係我哋都係口噏噏嘅啫，我哋又真係冇鏟鳩死佢，又冇掟撚死佢。但係即係你個偶像啊，阿譚你偶像啊，堅尼係嘛？雙腳飛鏟荷蘭特搞到人哋真係收撚咗3位，嗰啲真係。咁我哋都鬧㗎，係先？你唔可以攞。屌你唔可以代表曬我哋係咁啊嘛！你唔可以邊鬧？你自己就人哋斷腳，喂係啊！你冇鏟落去啊！個問題係你唔可以，你夠你歹毒，你邊鬧佢4-4-2，邊鬧佢啊？邊鬧？咁你要鬧我啊？你捧對波啊嘛！咁樣你窒人哋鏟斷咗對腳，你就支持人哋鏟斷曼聯球員啲腳啦咁樣，咁你都話 OK？唔係啊，係自我救贖啊！嗰個係自我救贖啊！你12月21號就係世界末日，唔撚歪你，你明唔明？你嗰個球員着過我哋歪你，唔使冚家鏟先，係咪曼聯唔使降班先？冇撚分別噶嘛，一定會有一個降班，第一定係利物浦人先咯，冇分別，因為你哋係即係英格蘭傳統豪門，曼聯呢啲咁嘅立撚實球金錢堆砌咗嘅球隊，降班呢啲咁着數嘅，我哋梗係你聽我講埋先，而家信者得救。10月21就世界末日啦！我話俾你聽，着過曼聯波衫捧過曼聯咧係原罪嚟噶，但係即係好老實講，即係因信稱義嘅啫。你肯放低呢一個原罪冇問題，即係我哋覺得嗰啲球員斷腳唔係想去死啊，唔係想佢冇得踢波，係想佢唔好再代表曼聯咋。得冇問題，你有民建聯先啦。呢個係獅子立場話嗌樹你讓格，我想去死喎。你以前好中意嗌樹楊格嘅，係啊，所以而家就想去死。利撚就係咁樣咯，即係我哋真係唔會啫。我覺得睇波即係大家開心啫，我覺得。咩啊？係咪先？即係唔係啊？我個問題我緊張你啊 Roger。緊乜嘢張你？你唔好咁樣啦。人民力量有乜分別？你而家就係一撚樣，你根本就係一撚樣同人民力量就係追擊你，就係為咗救個民主運動。喂，講乜鳩啊？你喺度？梗係唔撚係。個問題係你破壞緊成個足球文化啊！九龍東。嗱，唔係真係民主黨可以放過香港人。我就唔係為咗足球嘅同埋正義去睇見證曼聯降班嘅，我係純粹係私利。點樣私利咧？我想聽下。係私怨咯，冇啊！我好開心咯，我睇緊住碧咸撲街或者碧咸唔俾撲街啦，而家已經一定會，但真係利物浦已經脫撚咗族啦，碧咸。喂，不如咁啦，算啦，唉，都唔撚同你拗啦。我哋不如講翻即係上個禮拜嗰場波啦。即係阿譚，你好撚多分析喎，應該。當時嘅啫，我冇，因為都
即係都會幻想文仙尼係做翻台好戲嘅，喺佢俾人炒之前。咁但係都係佢，即係由頭到尾都係佢柒咯。我自己覺得。你喺邊度睇波啊？嗰日喺 The Landis 咯，灣仔咯，即係主場。算係主場啦。即係利物浦球迷嘅。唔係我自己習慣咗10幾年嘅一個睇波嘅地方啫。OK。你好似好多分析㗎喎，你講緊完㗎啦，咁就唔係，我覺得曼城用波係完撚全冇效率啦，呢個 A 啦。第二就係佢出巴洛迪尼，但係佢其實唔想側擊啦。嗰兩隻閘上半場完撚全唔撚谷啦。咁你上半場你兩隻閘唔谷，其實拉唔撚開闊度冇出波，咁你要巴洛迪尼托柒咩？巴洛迪尼真係好撚扭得咩？即係佢有少少腳法可以保護到個波。佢諗住搏巴洛迪尼入波再除多次件衫嘅，我真係真心。我都覺得肯定係純粹係覺得巴洛迪尼係咪有啲童子尿咧？但係童子尿用一次嘅啫嘛。佢就嚟做老豆仲有童子尿，你真係係嘅，因為唔係我意思即係。好似麥卡達上年麥卡達咁咪係咁，即係有啲童子尿嘅 feel 咁咪係咁屙咯，係咁屙童子尿咯。咁但係例如老費咁，係即係童子尿咪即係因為佢新鮮。所以佢咧就有啲新鮮嗰啲邪氣，所以就特別好運，咁啊視之為童子尿，我哋稱之話。但係佢好大鑊啊！巴洛迪尼今季其實就係入得2球啫嘛。係啊，所以佢睇到12月先入得個2球。佢督童子尿佢督童子尿屙係完㗎啦。唔係嗱，我又唔係覺得咁，我又唔係覺得巴洛迪尼咁廢嘅。睇翻歐洲國家杯嘅表現，其實相當好嘅。所以其實巴洛迪尼係要一個 direct 啲嘅足球，即係要一個即係高波多少少嘅足球，並且係直接啲嘅足球風格。所以先發揮到佢，而上半場係兩隻閘完七全，我覺得其實 Sabalenka 有上嘅，但係右手左手邊。阿譚你停一停先，唔好意思。嗱 Chatroom 咧而家咧即係好撚熱鬧，即係有一個疑似曼聯嘅球迷咧就入嚟踩場，咁咧就然後就有一紮即係我哋啲聽眾咧就係咁講如拉特咁樣啦，大家都聽過啦。嗱，我想回應嗰個 guest 5926嘅阿譚，唔好意思啊，我講過，佢就話即係。而家英國足總嗰個英格蘭足總嗰個副主席係阿 David 嘛，係嘛？咁乜鬼？係啦，咁然後咧佢就話英國政府都未出聲，幾時輪到你哋嘈？屌你老味呢啲邏輯真係黐鳩線。唔係佢想即係乜嘢？佢意思就係話係啦，第一個曼聯迷都話你講乜撚嘢？係啊，即係佢唔係佢講多次，不合理到一個地方。佢話英國政府都未出聲，幾時輪到球迷出聲？咁撚極權嗰啲仲唔係係？咁唔關，仲唔拉去民建聯？你啲咁嘅朋友咁點啫？咁利物浦有呢啲球迷真係好撚劣質咯，真係係咪先？即係唔係？即係唔好，但各位咁樣嗱，我哋繼續出 room 度玩魚拉特，繼續喺度發表意見，但係就唔好理嗰個5926，真係好撚柒煩。你繼續啊！冇乜啦，我就係最主要。其實你睇翻曼城輸過上半場輸嗰2球，第2球係爭啲嘅，但係第一球其實唔算好嚴重嘅犯錯啊，就純粹係唔係有啲幸運嘅。其實朗尼嗰球就好淡，唔係純粹，我覺得係佢揾巴里做防守中場，其實巴里真係唔係一個。真係好狹義嘅 defender 嚟嘅，咁所以就其實佢封個波咧係象徵式封一封個角度，結果就俾人射穿咗大細。我覺得嗰個係文仙尼都要負全責。即係佢唔應該賣走尼祖迪莊嘅，其實係咪 exactly 啊？完全冇類似尼祖迪莊嘅類嘅球員。其實嘢托尼係進攻中場嚟嘅，係啊。但係不過大家誤以為佢大分，不過佢而家係 deep roll，佢係會喺一個比較深嘅位置出發，因為已經有幾隻老鼠仔喺前邊咁樣啫，純粹係。咁但係其實曼城嗰場都仲係夠贏嘅，如果唔係前面即係糟蹋咗都好多機會啊。同埋佢好後期先至換，即係肯換走啊巴洛迪尼。其實點解佢唔直接出咗迪維斯做正選？係迪維斯就算出咗，所以咪頭先佢講個講法咯，同子料咯，同子料咯，真係信佢。佢真係少人以為佢有同子料，因為佢舊年。佢放咗迪斯高同埋即係迪維斯出嚟之後咧，佢嗰個表現係對翻頭20分鐘，即係講緊曼聯得2成控球率嗰陣時係，即係踢翻嗰種水準出嚟咯，即刻係。迪斯高嗰個就係膽搏膽嘅啫，因為你話犧牲咗，唔係你犧牲咗耶托尼啊嘛，其實喺中場又少咗啲，少咗個 barrier 嘅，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咯，阿 Roger 都講翻公道説話，嚟咗迪莊買托柒咩？你去 AC 又係托柒係嘛？雖然好撚矛，唔係即係其實嚟咗迪莊都唔係咩，其實金賓尼可以踢嗰個嘅，但係佢金賓尼點撚解要做中堅咧？我又唔明。其實金賓尼以前係防中嚟嘅喎，你知唔知㗎？金賓尼以前係防中做防中做得都合格嘅。
時候係防中嚟㗎，佢離開初頭嗰幾場都係防中嚟嘅。佢後尾，我記得佢係同迪莊一齊加盟嘅。當其時就領隊唔係文仙尼啦。咁當其時我對於呢一個打法都係有啲即係心動嘅，覺得咦正常喎，佢係咪想嘗試打雙防中咧？但係後尾即係後期曉示，即係唔知係唔夠人哋係點樣去將佢變咗中堅。咁即係其實個情況有少少似阿馬斯查蘭奴㗎。馬斯查蘭奴而家好大鑊㗎，佢喺巴塞係啊，喺 FM 又好或者喺Winning 都好，佢個 position 已經變咗。唔係喎，但係佢呢排又中場又踢翻多啲喎。而家琴晚巴塞贏嗰場西班牙杯佢打中堅嚟㗎。唔係，琴晚係雙防中喎，佢同桑茨。唔係，我有睇，佢琴晚係。我有睇。琴晚係中堅。我都有睇。你話我琴晚有睇，我都有睇。佢仲兩個輸錢，我買半場大，屌你個老母真係，我買半場大。但係人哋哥杜巴踢得好撚好啊，冇辦法，你都係投降。真係好大。哥杜巴踢得好，不過講翻曼聯啦。唔係我個諗法係咁嘅，其實即係大家都斟酌喺最後嗰一球啊嘛，即係嗰個基力有啲人犯錯係嘛？你喺我覺得大衛斯華根本就好撚多波可以入撚咗咪冇啦。停一停先，停一停先。喂，阿基1043好撚煩咧，咁喺度如拉特屌到佢啪聲 ，copy and paste send 咗1000句啦已經即係停一停先，暫時停一停先。唔好洗版你，即係洗版好大鑊嘅係，洗版好大鑊嘅事。睇唔翻第啲朋友講咩啊？係啊，冇錯，佢繼續 send 緊咯，即係唔撚，喂，停一停，即係唔撚理我，好撚大鑊。其實佢好聽，佢有聽嘅應該係，佢真係有聽。你繼續講翻個球先啦，最尾個球。最尾個球就係其實咧，嗰球波咧，雲佩斯嗰球係雲佩斯，但係嗰球波點解會有罰球咧？就好表面上就係阿迪維斯就揩到雲加嘅錯啊嘛，就抽鳩阿小豆嘅水啦，係咪小豆嚟嗰個？小豆冇出啊，嗰個唔係小豆嚟嘅，嗰個拉菲爾 Rafael 嚟嘅，就抽鳩阿拉菲爾嘅水，咁冇辦法，阿根廷見到巴塞人就踢噶啦，即係呢個天性嚟。咁但係你唔講我都唔知係喎，阿根廷人見巴西人就踢噶。其實佢完全都想嚼鳩阿拉菲爾，不過即係所以有啲朋友戇鳩鳩以為迪維斯有3個黃牌，其實唔會嘅。咁咧就我覺得個關鍵其實係之前咯，係基列治其實有個波佢已經贏晒身位㗎啦，佢只要回後俾阿 Joe Hart 一腳清撚咗佢就得，佢又唔撚得，佢又唔撚，又想自己扭又唔斬，又想倒腳，咁呢個幻想啦，人哋施華已經上撚晒去，唔會翻落嚟。喂，嗰個係菲爾宗斯喎，球迷糾正。係啊，最拉尾有第3腳係菲爾宗斯，第三個阿迪維斯 deserve 嘅黃牌係菲爾宗斯，阿蘇鳩連，但係第2個係阿拉菲爾。咁我覺得係而家個即係如果純粹係戰術上，我就覺得係因為施華同埋拿斯利呢兩條契弟，即係拿斯利就契弟好多，因為佢本身渣啦，都係齋攻唔守啦。所以咧，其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巴里咧一個人咧就 patrol 晒成個禁區前嘅 area， 一個睇4個。咁巴里並唔係一個咁優秀嘅防守球員啦，即係佢咩都做到少少，即係佢咩都唔會太，即係佢幾全能。其實佢係4不像。係啦，但係其實佢就咩都唔算好成功啦。即係佢最好，我諗都係做左中場會好啲。咁但係咁 turn out 咪就係嗰球波基列治冇人幫，跟住佢自己柒撚咗，跟住輸緊咗個罰球咯。其實係原交傳嚟幫一腳咁樣啦。係啊，嗱先。所以係咪雲加嘅錯啊？咁雲加嘅錯啊！雲加自己死好啦，咁啊，做乜要將拿斯利引入英國？唔係你即係好撚戇鳩。你首先基列治就冇理由唔俾 Joe Hart 嘅，跟住冇理由自己扭咗，跟住又失撚咗。跟住 foul 佢啦，迪維斯其實都冇乜理由 foul 佢啊，可以完撚咗場再踢噶嘛，你完撚咗場踢10下都冇所謂啊，停賽咪停賽咯。跟住話你個人場有乜理由排3個啊？係咪黐線啊？人哋即係成隊入得波嗰兩個。所以嗰場我反而覺得係租客嘅責任喎，好多球都係。係啊，即係佢唔係嗰種咧喺即係禁區裏邊可以 command 到個禁區成個佈防，即係佢冇指揮防線。係啦，因為其實嚴格嚟講咧，即係嗱金賓尼佢半途出家。佢唔係好即係正式嘅中堅啦，係嘛？你講其他嘅中堅又好，譬如尼斯國又好，譬如你講緊即係最新加盟嗰個 Florentina 嗰個咯，係啦。咁佢哋唔識點講，佢哋都唔係即係嗰種即係好典型嘅即係後防嘅大佬嚟㗎嘛？嚴格嚟講係咪？而且你留意下金賓尼，其實佢唔係好安分守己，企喺後防線㗎，佢好中意好中意出㗎，好中意出㗎，因為佢個戰術系統，佢出身嘅系統就係本身係一個防中嘛，咁所以其實嚴格嚟講，
咁租客嘅責任就係去，因為佢係企最後啊嘛。其實佢就係睇到晒成個防守嘅東西要做嘅東西嚟噶嘛。咁但係佢咪冇做到咯。嗱，譬如講一個罰球排人牆嘅排人牆個決定好大程度上係睇個龍門佢要幾多個人噶嘛。同埋佢未 ready 喎，未 ready 人哋已經開撚咗咯。佢又戇撚鳩。好撚煩啊！嗰個592落，佢問利物浦贏過幾多次英超？哎呀，冇贏過啊！你曼聯最撚勁啦，得啦，唔好撚再嘈啦。繼續啊！冇，我話其實咧就應該笨笨柒柒有一個類似隊長嘅垃圾咧，就走去同球證傾偈，企喺個罰球點前面排撚好人場咧，跟住先離開㗎嘛。嗰陣時個隊長係邊個啊？金賓尼咯，金賓尼咯，咁但係金賓尼咯。因為佢冇嗰個經驗啩，唔知啊。同埋冇噶啦，在場冇乜大佬啊！我理解最火係迪維斯咯，係咯。迪維斯唔係有排做過曼城隊長嘅咩都？好早短期。我記得有㗎。上季開始係金賓尼啊。即係咪嗰陣時跟住佢扭轉會就唔俾佢做啊？係。哦，應該係，因為佢有一段長時間冇出啊嘛，上唔係，我承認呢隊曼城已經唔係最閪嗰隊啦。我見過，唔係話對多蒙特佢出嗰個查費咩死啦？查維加西亞係嘛？哇！真係好撚恐怖，馬爾干又好撚恐怖。馬爾干20分鐘體力啫喎，真係冇辦法。你嘅要求港甲球員差唔多。要求佢老人家，喂大佬真係要跑足90分鐘㗎，冚家鏟係啊。其實嗰場多蒙特贏4球應該。佢諗住谷一谷，最後嗰場1-0啊？1-0咁都出撚咗線啦。我都唔記得住最後仲有高路托尼喎，有球迷提一提。啊係，高路托尼咪入替啊 Vincent Company 咯。係啊，所以都係唔夠嘅成件事係，所以冇辦法，即係我自己個人就唔抵嘅，因為咧喺曼聯領先緊2球嘅時候，其實曼城呢個主勝嘅賠率係曾經去到16倍啊。咁我買一嚿水啦，係嘛，諗住是但啦，當益下馬會啦，係嘛。咁啊點撚知真係追到2-2嘅時候，哇仆街！我嗰下以為諗住中唔中今次係嘛？係啊，就走咗去買反級係嘛？呢啲唔中啊，唔中啊！好撚大鑊啊！嗰場真係冇辦法，完全冇辦法。所以我都見到咯，即係但係呢一場我又覺得曼聯又嗱，因為如果講球證啦嚇，即係艾堅遜其實不嬲都黑死曼聯啦。咁我又唔覺得即係佢有俾幾大利益俾曼聯。咁所以即係你又唔可以怪球證。其實亦都你又唔可以講話曼聯真係踢得好，我亦都唔覺得踢得好。其實曼聯就即係第一球已經係有啲好彩㗎啦。即係你其實朗尼嗰球唔係塔 Q 咧，根本祖克特唔會冇反應嘅。咁同埋你睇翻咧，即係頭先都講過咧，其實頭廿零分鐘度咧，即係曼聯係波都攞唔到㗎嘛。咁變，其實佢成場都係波都攞唔到啊！佢而家係擺大個頭，基本上佢係要等曼城糟蹋咗個攻勢，佢先可以攞到個波。係啦，基本上係咁。係啦，冇錯啦。所以今場波即係要怪，只能夠怪文仙尼咯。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有啲好彩咯。最終嘅結論，曼聯咪都係覺得即係曼聯都贏得有啲好彩。仆街啦你！真係下次翻嚟再講。咁都仆街。禱告治港，互相勾結，改變全靠群眾。逢星期4晚8至9，長毛為你出氣，大家一齊出征。曼聯號稱全球最多球迷，不過全部都係 Gary Hunter。曼聯佢號稱係世界上最偉大嘅球隊，但其實比民建聯更無恥。反曼已經係我哋球迷基本嘅良知。逢禮拜4 10至11，獅子同阿譚同你一齊反曼大聯盟。我真係好中意 chat room 啲朋友啊，真係。即係有個曼迷就話曼聯真係咁差就唔會係全球最受歡迎球會啦，用下腦咁樣。咁我哋有個 fans 就話 CY 夠有 fans 啦，唔通佢夠有最有誠信咩戇鳩？哇，真係 OK 呢啲。咁啊啱嘅，真係呢個應該我諗佢睇波冇幾耐咯，係嘛？唔關睇唔睇波事嘅，即係未開竅啫，都仲繼續喺度戇鳩鳩咁樣。喂阿譚，我哋不如講下，即係其實有球迷就要求我哋揾集淨係屌曼迷嘅，咁我諗一集其實都唔係好夠。係嘛？幾時都唔夠啊！係咯，幾時都唔夠，所以就一集都唔係 OK 嘅。所以但係你講。不過但係既然 Roger 今日坐喺度幫你頂咗嗰幾分鐘，我就唔好意思屌由頭屌到落腳。咁所以我哋都係講一講就係曼聯降班嗰個形勢，即係曼聯攞冠軍同降班之間嗰個形勢嘅。係啊，我真係想聽阿譚講有降班同唔降班之間有好大空間係嘛？真係大家都覺得。但係其實今年都應該好大機會。嗱而家咧。
因為咧就昆士柏流浪咧就其實嗱我真嗰句，我覺得個人腳都勉勉強強可以護級嘅，但係就而家經過咗列納執咗3場就 turn the corner 啦，執翻3分啦，我冇記錯啊，有冇人糾正我？3場和撚晒啊嘛，咁就執翻3分，我覺得 turn the corner 噶啦，下半季 QPR 會好啲，不過都基本上都會降班噶啦，同佢當年帶修咸頓一撚樣啦，去到最後都係追唔撚翻，即係因為即係早段7分太少啦，係啦半季啦，早段失地太多啦，咁7就跟住雷丁就唔得啦，個作客改撚線唔到咯，淨係靠主場，咁佢主場我當佢贏1/3都搞唔掂啊，咁就即係窄少少就係呢兩隊咯，咁其實你諗唔諗到第3隊降班除咗曼聯？士通維拉咯。唔係維拉都 OK 喎，而家阿 Ben Keller 同阿大撚賓都一齊正選喎，佢一擺大個頭喎，維拉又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你嘅總結就係最後一隊就係曼聯啦。有少少機會係修咸頓或者諾域治，但係曼聯係而家係最大機會。但佢39分咯喎。 39分係咯，39分你咩？係啊，即係我明白你反曼嗰種心情，但係你都要即係唔可以忽視數字客觀事實噶嘛。係咯，我都有啲擔心佢今年過唔到班喎。咁啊，咁睇住先啦，睇下點。咁奪冠形勢點樣啊？奪冠形勢咪我應該幾集之前我已經講過啦，即係都係車路士同埋嗰個叫做愛華頓之爭啦。係啊，曼城就黑馬啦，除非而家喺曼城咪包撚咗尾啦，足協都聽唔到啦，歐巴都聽唔到。咁有啲機會喎曼城。因為就一定嗨嘅啦，係咪？係啊，曼聯唔係一撚定係，一定降班係嘛？唔係喎，喂，但係好老實咁講，而家形勢佢拋離咗6分，贏咗場6分波之後，咁啊車路士因為要喺橫濱度踢，即係世界冠軍球會，咁啊要過牌先翻嚟，咁啊而家即係最黃金機會倒落車路士度啦。咁所以而家個聯賽形勢就係其實車路士落後緊曼聯係10分嘅，即係要追可能會唔會有少難度啊？嗱，而講頭先講嗰隊愛華頓，即係今個禮拜啱啱升翻上前四，你唔好當就爭13分。嗱，我睇個聯賽表不嬲都睇唔撚到曼聯嘅，咁就即係直接即係我就覺得車路士落後曼城4分，咁就4分啊，4分定5分啊？車路士落後曼城4分啊，4分係啦，咁我覺得都有機會嘅，係啊，以曼城咁嘅人質素。唔係，但係我個擔心但係個問題，如果曼城即係季中炒咗文斯尼，咁你點睇啊？都係一件好事啊，最好啦。但係對個奪冠形勢有冇影響？咁都要睇邊個。正路就唔會嘅。如果其實而家都隱屎隱尿，如果你歐聯出埋局，連 Europa League 都冇得踢，都唔撚炒佢，咁就正路就唔會住咯，即係會Summer先換咯。如果係換人都係Summer先換咯。情味喎，即係阿油王呢個。唔係啊，我覺得可能個問題係未揾到一個替補。係啊，你季中換人啊，好撚戇鳩。曼城而家有冇邊啲領隊係即係候緊嘅？而家係。唔知喎，哥迪奧拿咯，傳說中咪車路士咩？咁佢都候哥迪奧拿噶，鬥錢多啫嘛，係嘛？但係我覺得曼城個班主係有一個問題。揾摩連奴嚟嘅都唔奇，其實佢可能佢諗咧就係因為你換領隊其實嚴格嚟講你係要換班底噶嘛，又係啊，係嘛？即係我唔會照單全收噶嘛，咁就又要再使多筆錢，咁可能佢哋又未必即係好想有咁大變動。其實而家呢班人腳，曼城嘅人腳，你揾阿郭家明去教，可能都冇文斯尼咁閪噶，咁誇張。即係文斯尼唔識用啫嘛，啲球員好多好球員噶，佢覺得佢最大問題就係文斯尼覺得有兩個球員係寶嘛，一個係拿斯尼，一個係大衛斯華啊嘛，其實兩個都係冇撚用，攞住個波周圍喺度扭，以為自己係球王啊。大衛斯華當佢喺狀態嘅時候，佢真係有啲威脅嘅，但係拿斯尼就唔該晒啦，係啊。但係個問題係，即係我覺得大衛斯華其實都唔 overrated，真係 overrated 啦，真係好大問題，佢真係 overrated，所以好難搞。都係華倫西亞唔掂嗰陣時執翻嚟嘅啫，都唔係唔掂㗎，嗰陣喺華倫西亞都 OK 㗎。華倫西亞嗰陣時都你講唔夠唔掂，華倫西亞自己唔掂，財政唔掂。但係我覺得如果曼城嗰啲後備嗰啲一服，即係如果傷好翻啲嗰啲。詹士米拿同埋嗰個米卡里察士好翻啲咧，咁又會咩嘅？都頂得下嘅。唔係啊，所以我睇而家個形勢，曼聯有機會呃到聯賽冠軍啊！除非佢破產咁樣，好似
格拉斯哥流浪，或者俾人揭發到佢真係打假波。不過但係個問題，佢有個主席喺呢個足總度做副主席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咁樣黑手法好難搞㗎，真係。買落我度啊，1賠2啦，上限1嚿水啊，好嘛？唔夠膽買落我度啊！唔會啦，咁我買曼聯港包上嚿水1賠2喎，大佬唔係喎，馬會開1賠3 1.3幾喎，好似好冇意思1.38，1.38馬會咧就曼聯冠軍1.38，係啊，我就做非法莊家，曼城就2.8，就淨係收13。你頭先講嗰度我話到係幾多？睇下先，250啊，係嘛？100啦咩？哎呀死啦，撲街啦，唔撚記得買。我試一輪250，我諗住可以再懶啲先買。嗱，愛華頓又係嗱，西布朗1500，利物浦都有200喎，黐人。西布朗真係唔想爭聯賽冠軍就算啦，係嘛？即係係啊，我睇到佢對阿仙奴都踢成咁。我再睇下先，呢個曼聯啊，係啊，1.38啊有。咁好啊嘅咩？嗱，如果邊個曼聯迷想係咯，同我玩下就 PM 我一份係啦 ，Facebook 好容易揾我啫。係啊，可以噶。咁我不如講下呢個禮拜啲形勢咧。既然講到即係咁，喂，即係瞓身新特蘭啦，讓球客。嗱，新特蘭就會主場私家雞嚟喎，新特蘭作客對曼聯。奧尼爾唔係先。阿譚唔好出聲住先，聽下個曼九講先。呢場波點睇？我都應該執噶，我都信有私家雞。曼聯應該執到。係啊，唔係執到呢場個3分。點解咧？我私家雞咯，我真係信有私家雞。屌你老味，你既然又知有私家雞，又有我真係黑哨啊，又4424啊，你都冇咧，你俾你嘆完咧，最後嗰隻私家雞就係阿拿大斯嗰3分，韋斯咸嗰3分俾你嘆撚完啦，仲想嘆？新特蘭都唔係私家雞而家。但新特蘭個勢好好多，你覺得佢執到咩啊？我覺得嗱，首先咧，新特蘭其實佢對車仔嗰場已經真係好好噶啦，1-3，表面上1-3，但實際上都真係起碼有25分鐘以上咧壓鳩住車仔嚟踢嘅，咁就真係如果即係把握力好少少咧，嗰場就個賽果可能再近啲嘅。阿譚 Facebook 係譚 Daniel 啊，譚 Daniel 喺阿 C 度揾啦。喂，上下一嚿啊，我今晚可以 post 阿譚個 Facebook 喺我哋個。係啊，同埋如果都唔使如果啦，同埋買落我度啦。總之買曼聯就買落我度，唔該晒。即係你覺得新特蘭呢場係可以贏嘅？唔會嘅，佢多數找數，不過可能會唔見咗嗰張單咯，即係邊個同佢買咗，好似張飛唔撚見咗。新特蘭呢場應該係贏嘅，但係我覺得如果係投注嗰度咧，就保守少少，讓球客都夠噶啦，都好和味噶啦。嗱，今個禮拜車路士冇得踢啦，咁啊，即係睇曼城啊，曼城啊作客呢個紐卡素啊。係有冇機會即係喺趁呢個曼聯失分追翻少少咧？紐卡素炒定曼城炒紐卡素啦，我覺得。紐卡素呢排真係好閪喎，冇嘢搞，屌你曼城14咯喎，唔係啊你咁啊，好撚渣。曼城其實你 Europa League 都出冇得踢，有咩搞啫？等咗咁杯啊，都係衝呢個冇嘢搞咯。其實佢係咪未揾到個陣式咧？即係未揾到究竟自己想踢乜撚嘢咧？你講邊度啊？跟曼城啊？曼城都唔係噶啦，佢揾到個陣式噶，不過嗰個陣式後邊唔係好穩陣，因為佢換撚咗人嘛。佢上季我以為佢想培養嗰個 Savage 啊，又唔撚係轉個頭又換呢個 Natestic， 即係嗰個 Florentina 嗰個又係後生仔啦，睇嚟語文又係唔係好得啦，又係好沉默啦，溝通唔好啊。係啊，跟住金賓尼又係出街嘅，即係都係亦都唔係鎮守中路嘅大將咯。跟住大家都知基列治咩水平啦，咁啊，阿仙奴嚟啲人係米卡利察士又受傷。係嘛？跟住嗰兩隻翼又唔撚翻，所以我覺得曼城後邊你啱啱講到租克，其實係佢雖然係冇能力去組織佢嘅防線啦，但係租克的而且確係一個好嘅 shop stopper 嚟嘅，即係佢如果純粹係講撲波咧，佢都頂得下嘅咁咯。咁我覺得要前邊射翻順啲咯，曼城。我覆翻大衛雷斯先，即係有個球迷。譚 Daniel 啊 ，Daniel 啊，唔係 Danny 啊，係啦，譚 Daniel。咁啊，你個 profile picture 係咩嚟㗎？唔夠知有個柒頭人喺度踢波，係啊，有個柒頭人喺度踢波，漫畫嚟嘅。你揾下，或者晏啲我 post 喺 Facebook page 啦，唔使咁高調啦。要梗係要啦，都得。譚神你啊嘛，大佬，辛苦晒。我哋個 page 嗰張相都咪轉你個樣㗎啦，大佬。唔係真係降㗎，不過而家我唔知啊，我冇乜英國朋友，你係咪英國咧？你係咪話去英國咧？1月啊，1月咁你幫我買咩咯？買咩啊？買10磅曼聯港版咯。咁少？係咯。咁
咁少？你想買幾多磅啊？100磅。你對自己相信嘢都唔夠堅持嘅，唔係唔夠堅持，唔夠錢啫。喂，嗱，不如講埋另一場啊！喂，嗱，車路士今個禮拜唔使踢啊，咁啊，愛華頓就爭車路士3分啦。咁啊，其實而家成個即係爭標形勢都有啲微妙嘅，即係雖然睇落去曼聯個勢好似呃到下人咁啦，即係13勝3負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其他嘅球隊即係都唔好睇少啦。嗱，如果講愛華頓，即係今週咧，佢就有一場硬仗要打，就係作客史篤城喎。係，但係史篤城其實今季都個前線唔係好鋭利，所以佢萬一佢輸咗波，我就認為愛華頓都好大機會嘅。嗱，愛華頓就好中意開大嘅，所以咧我就會覺得咧就而家原來英超球隊嚟講失球最少咧就係史篤城咯。咁所以即係呢一場係啊，呢一場係0-0啊，係0-0啊，0-1啊，1-0啊咁樣嗰啲嚟嘅。咁所以今次會唔會破到愛華頓嗰個開大嘅走勢咧？你諗下，琴日上個禮拜嗰場70幾分鐘就係0-0啊，諗住呢場開勢啦，啊屌你老味！丹普斯入咗一球0-1之後，臨尾90分鐘，最後3分鐘去即係都借翻反勝嘅喎，可以俾愛華頓，即係幾撚犀利咧？係啊！我自己覺得波膽難估啲咯，但係愛華頓半場贏咯。如果要投注嗰度，愛華頓半場贏或者全場贏，全場贏有冇2倍啊？我諗應該有。如果愛華頓全場贏有2倍，全場贏都 OK 嘅。如果唔係就半場贏玩細啲咯。喂，利物浦有冇機會追翻上前4啊？你講幾時啊？下季啊，講今季啦，梗係今季。即係嗱，嚟緊對維拉啦。頭先你就覺得維拉唔會降班嘅，咁今場就對維拉。咁啊，你知啦，利物浦而家即係終於都升翻上聯賽榜嘅頭半版啦。係第10啦，死都睇到啦。係，咁所以你就我覺得呢場都係和啦。呢場係和。係啊。原因咧？哦，即係你覺得利物浦唔可以3連勝，唔可以4連勝啦。係時候斷下啦。嗱真係有個問題，我覺得盧卡斯利華復出係梗係好大幫助嘅，係啊。咁但係就唔係你睇下近呢幾場利物浦贏都係因為喺盧卡斯復出咗之後咯。係啊，但係個問題中間有啲塞車喎，就係盧卡斯加呢個祖亞倫加謝拉特係含得撚橡皮糖組合。同埋其實佢對中堅都係未解決到問題咯。我覺得暫時。我唔算好睇咯利物浦啦，因為後防唔係好穩陣，即係和，我會覺得佢會穩步上揚，有機會可以爭呢個 Europa League 嗰個頂啊嘛，得一個位就嘛，如果冇記錯。第5、第6係咪啊？第6應該冇得踢歐霸係嘛？如果冇記錯。要 depends on 呢個嗰啲足總杯嗰啲成績，第5就一定係歐霸杯啦。係啦，咁我覺得利物浦係有機會爭歐霸嘅，但係就即係歐霸出線就係嘅，但係就頭4就唔睇好佢咯，暫時。因為其實熱刺其實唔算踢得好差，除咗最尾有10分鐘。你講上場唔係全季計晒，全季計晒就做咗個統計嘅。如果有人唔知而家好中意啲，你睇嗰啲鬼佬嗰啲網站，成日中意講，如果足球只係得80分鐘，而家熱刺就係榜首啊嘛。咁所以而家嚴格嚟講，今季熱刺嘅表現唔算特別差嘅，都 OK 嘅。我成日都喺80分鐘嘅時候買熱刺對加入波咯，係嘛？係啊，好好分㗎，佢嗰啲4、5、6倍咁樣㗎。譬如上場對愛華頓嗰場，我都有追愛華頓6.5倍啊！你知唔知啊？我10蚊雞啊！但係我都係買中意買先發事件，沙星朗入波3.8倍喎。係啊，中咗咯，琴日仲係臨尾90分鐘沙星朗嗰球。喂，唔好扯話題先。嗱，頭先講開降班嘅形勢啦，即係嗱，昆士柏流浪就已經破咗即係歷嚟紀錄，就係16場都未開齋嘅球隊嚟㗎。咁啊，嚟緊呢一週咧，佢就會主場對富咸。咁啊，富咸就周中啱啱贏咗好廢嘅紐卡素啦，咁啊，所以其實而家睇落去個形勢咧，即係昆士柏流浪有冇機會偷雞咧？有機會偷雞，但係個勢都係和啦，我覺得。勢都係和，因為富咸其實富咸嗰日守得防守方面幾集中精神啦，但係進攻其實佢我覺得係要靠嗰個叫 RUIZ， 我唔知點讀啊 ，Ruiz。雷斯復出先有多少板斧啦。係咪巴拉圭嗰個啊？係咪巴拉圭人嚟㗎？佢係美國啊嘛？我唔知喎。長頭髮大隻嗰個。係啊。哦，即係今季好多助攻嗰個。總之就係一個比較即係成條前線，除咗貝碧托夫會入波之外，就係靠佢啦。咁我就唔覺得嗰個喺漢堡加盟嗰條契弟
即係嗰個好似塞爾維亞人啊，如果冇記錯，個塞爾維亞人我就覺得唔係好 work 嘅，咁我就覺得富咸嘅風力就爭啲。如果主場如果QPR 就貝城借一咧，都有啲機會偷雞嘅一球咁啦，讓球和啦。但係都冇用啊！佢贏咗之後10分，假設雷丁都係輸，佢都係繼續喺尾二落後緊韋根。佢冇用噶啦 ，QPR 全部都唔使買。而個問題就係韋根今個禮拜對阿仙奴啊嘛，主場有機會贏啊，大佬。好大機會贏喎！韋根啊，係啊，咁得意，好大機會。不過因為我阿仙奴嗰陣阿仙奴要睇佢出哥斯達黎加人啊，原來係啊，係啊，啲球迷真係好犀利。我覺得要睇阿仙奴出場陣容，睇完張 team sheet 先可以判斷到啦。好啊，嗱，即係暫時就噏完個形勢就係咁啦。嗱，頭先阿譚咧都仍然係對曼聯攞冠軍兼且降班係好有信心嘅。係啊，冇波 winner 嗰個中場，佢等波等人哋記出個攻勢中啦，同埋係啊，同埋其實你前面係好太子以朗尼啦。其實朗尼一傷咗就，我覺得好多波都斷纜㗎啦。我其實預佢上場出香川真司咩嘛？係嘛，差唔多復出啦嘛。係啊，因為我咪話咯，我上場講嘅時候，我話點解曼城會揾食就係、如果假設佢出香川真司又出朗尼嘅話，就會回復翻季初嗰幾場嗰、個、即係撞位嘅情況咯。咁我記得即係第一場佢咪對愛華頓咪閪撚咗嘅。係啊，即係嗰陣其實就係當有香川真司嘅時候，其實雲佩斯唔係好知自己喺咩位置啦。咁朗尼亦都唔知點同香川真司分工。咁結果即係大家喺即係呢一種即係冇位置感嘅情況之下踢波咧，其實即係一齊瓜得嘅。咁但係上場又冇出香川真司，咁我就覺得應該即係有啲失預算啦。咁但係如果你話香川真司復出嘅話，其實喂，可能對於曼聯降班形勢嚟講，都係一支強心針嚟嘅。一支強心針。我就即係例如今個禮拜咁，我就覺得例如卡達莫冇得踢，我好撚諗春啦。因為卡達莫如果出正選，好有機會踢斷朗尼啦。咁我期待緊一個即係一個啟動歷史時機嘅偉人去踢跛朗尼咯。會唔會你啊？唔係我要落場噶嘛？唔係即係唔係啊！真係噶，你朗尼一拆咗就即係佢嗰個猜波即刻唔撚順噶啦，邊撚個踢嗰個前場？咁如果按你個邏輯，中前場重心個位，雲佩斯即係而家嗰種所謂 fit 係建基於因為有朗尼嘅存在。都要朗尼分波，因為朗尼要分喺最恰當嘅時候分波去兩邊。問下個曼九先，你點睇雲佩斯咧？雲佩斯坦白講，即係。依家就真係少睇波啦，不過我覺得佢 so far 個即係我好有危，我好驚啊！而家等陣先。咩事啊？Chatroom 啲人咧唔知點解揾到我 Facebook， 然後話獅子個女朋友唔錯啊，好驚啊！仲 send 連 send 5個啊，大衛雷斯。係曼聯球迷？唔係你應該車路士球迷嚟，好驚啊！佢無啦啦 send 咁。大衛雷斯今日有少少似當年呢個李鵬飛俾人話喂，你個女幾靚喎，咁好撚驚啊！大佬點無啦啦 send 啲咁嘅嘢？撞乜嘢啊？即係我覺得，即係你知啱啱買雲佩斯嗰陣時，好多曼迷都屌噶嘛，即係覺得貴咧就係啦，貴得滯咧，冇乜必要買個咁即係咁老嘅人翻嚟咁樣。咁其實佢依家都證明咗自己啦，我覺得都。咁但係我覺得依家即係曼聯都係好，即係堅尼之後都好似冇乜一個似樣嘅防中啊。啱啊，呢個就係問題核心啦。變咗咧，就即係好似你中場係咪好易搶輸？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曼聯好似話依家佢戇鳩嘅，佢諗住靠嗰個乜撚嘢啊？卡利克啊？卡華利啊？卡利克。跟住靠交易卡辦防守，交易跛咗好耐噶咯。其實06年嚟嗰陣時又都威過2-3季嘅都，但佢唔係嗰種踢法。卡域克個係其實就 deep line playmaker， 但係佢都係而家都少咗發版啦，因為唔係好需要。其實佢只係盡快將個波運上去。其實一路都即係冇個堅尼之後，一路揾人試呢個位。阿倫史密夫又試過，跟住卡域克斷咗埋添隻腳，係啦，斷咗埋添隻腳仲，唉，咁冇啦。咁依家其實我覺得佢哋依家爭就爭個即係。防中咯，掃蕩型防中咯，一係就買個波 winner 翻去咯，學下譚話齋。如果唔係就真係降到落 conference 先買啦，唔怕啦。哦，好，你咪跑行先嘛，都係。咁係咯，即係如果唔係都，我覺得就都唔係好穩陣。其實睇親佢啲波都好似好冇安全感。屌你班契弟真係好鬼衰啊！你又鬧雲佩斯，人哋入波，跟住又黃撚記人哋啲原罪。我冇鬧過，唔關我事。你爭唔爭阿仙奴啊？阿仙奴啊？唔係或者咁講，你身邊嗰啲曼九 fans 爭唔爭阿仙奴啊？其實佢哋就冇乜話爭邊隊波啊，特別多。屌，冇理由，真係捧一隊波一定會爭其他球。唔係嘅喎，曼九真係冇嘅喎，真利物浦係爭啲球，唔 care 嗰啲戰果喎，好 Q 黐線咁樣咯，都係。因為爭隊波你哋唔夠打一刻就覺得利物浦嗰啲黐線。
咁又叫唔夠大黑？點樣先叫夠大黑？哇！好似我哋而家喺度咁都仲繼續撐利物浦，你睇下淡呢件衫。係咪唔見出咗好耐？冇事啦。呢件特登曼城嗰日換嘅有件藍色嘅風褸，就係着咗利物浦嘅藍色風褸。你冇阿希斯咁樣直頭買件曼城波衫嘅，咁樣真係徹底地反曼。我又唔係咁中意而家呢隊曼城，幾年之前奇雲基緊嗰隊我幾中意嘅，係。但係佢有我又有曼城啦，做低曼聯啊嘛，呢個係。我又有曼城波衫啦，又有列斯嘅波衫啦，係嘛？韋根都冇嘅，唔係保頓咯，係有件保頓。即係總之同曼聯係有啲宿怨嗰啲，我都多數。咁即係每年一升班嗰幾隊，咁你都要買噶咯，咁都要差唔多。唔使啦，曼聯如果一降班嘅時候，我就買即係英冠嗰隊，同佢可以爭降班嗰隊咯。即係買英冠章嘅。唔係啊，你信我啦 Roger，即係你睇波就10年啦，係嘛？即係已經10年啦。喂，你知唔知呢個世界係咁樣嘅？即係一個輪迴嚟嘅，係時候到噶啦。係時候到，係啊。即係你諗下，即係喺其他國家嘅聯賽，譬如好似馬賽咁樣，係嘛？點啊？93年嘅時候，哇！你老尾贏歐聯，馬賽係咪買祖爾巴頓啊？係啊，唔係講而家個馬賽係嘛？若俾人揭發打假波，直接降落去乙組。格拉斯哥流浪係嘛？喂，上年呢個時候我同你講，佢下年會冇喺蘇超，你都唔信啦，係嘛？係咁樣㗎，即係啲球隊係會輪住降班。唔係格拉斯哥流浪就真係咩㗎？佢賣咗個 Jelavic 俾愛華頓，就知佢冇錢啦。大佬 Jelavic 你都夠膽賣，你都唔知。本來利物浦話爭，點知爭唔到嘛？撲街，爭唔撚到。係啊，如果爭到爭好撚遠，話俾你聽。所以我話俾你聽 Roger 即係你係要開始有呢個心理準備啊！一定會。如果唔係你諗下，即係其實好簡單啫嘛。曼聯而家靠嘅係靠食老本啫嘛。係啊，好明顯啦。係嘛？冇費事撲街啊！對方。係啊，費格遜啊嘛。其實差唔多㗎啦，費格遜。差唔多係啊。邊一個活人即係仲喺球隊嘅時候會立個碑俾佢咧？即係證明佢就係死咯。係啊，即係其實一個預警嚟噶嘛。你唔會無啦啦立個雕像噶嘛。阿亨利都係走撚咗幾年之後先至整個像啫嘛，係嘛？冇噶啦，人身攻擊嚟嘅，好明顯係。唔係人身攻擊，真係嗱。同埋今年咧，我真係覺得係黃藍色嘅，紅色嗰啲全等柒部唔得啊。曼聯啊，先同利物浦全等柒部唔得啊。我覺得黃藍色曼城、車仔同埋愛華頓。不如講少少啊！嗱，頭先都講過下，你覺得車仔有得爭冠軍，但係其實車仔而家即係踢成咁。你點睇先嗱？肥斌啊，我哋嘅愛人啊，我哋嘅佢同梁振英個情況差唔多喎。肥斌係黐鳩線，諗乜鳩？唔知諗乜鳩嘢啫。唔係嗱我真係有認真追嘅，因為我覺得車仔係新 point，我會好認真咁樣去長棒，即係擺佢做全季重點之一啦。因為即係愛華頓係和咗幾場之後，咁第一場車仔對邊隊啊？嗰場對曼城，我覺得嗰場肥斌就疏漏咗個防守嘅問題嘅。咁啊揾到咗佢當時嘅最佳中堅組合就係艾雲奴域柏呢個路易斯嘅。咁啊放眼棄咗呢個卡希爾。跟住第二場就對富咸啦，嗰場就有一個進攻上嘅問題要解決啦。咁第三場對韋斯咸嗰場咧，上半場咧就基本上咧，你見佢已經有即係進攻效率已經好大嘅改善㗎，但係心理狀態就唔撚得，同埋咧下半場總之就係俾人搶輸晒啦，但基本上嚇咁啊奧斯卡尤其係好太弱啦，基本上好難喺英超咩啦。咁第四場對新特蘭，我覺得就基本上已經係好近乎好完美㗎啦，就係啊已經成型㗎啦，就係輸咗一球。咁即係你覺得費托可以一路入波到季尾啦？係，我覺得唔止喺費托，我覺得係最緊要係佢個包括埋獅子都可以入波到。係佢嗰啲隊友係揾到個方法，例如我啱啱睇喺日本嗰場波，哈薩特其實表現好好啊。唔係喎，摩西斯臨尾嗰腳就累我冇撚咗個3-0波膽啊！仆街。咁但係即係 overall 哈薩特表現好好啦，跟住阿摩西斯又其實而家又真係好識踢啦，即係好知道自己做咩啦。跟住摩西斯都係一個奇葩嚟。係啊，路爾斯而家話囂鳩張喎，防守中場喎，屌你！真係我覺得呢個戴維雷斯你講係啊，戴維雷斯啊，咁啊防守中場呢個所以我覺得其實車仔基本上已經所謂 turn the corner 係啊，即係就冇問題㗎啦。賓尼迪斯可唔可以即係教到落下季啊？最好唔好啦，要翻利物浦㗎嘛，係啊，翻利物浦 OK，係啊，休息一陣先。但係點解啲車迷咁憎佢嘅？
冇人理撚得佢死啊！唔係佢哋唔夠膽屌柒艾巴莫域治嘛，佢哋中意迪馬提奧，咁你炒迪馬提奧，你應該屌柒艾巴莫域治，唔關佢哋私事。咁佢唔夠膽喎，佢虛鳩偽喎，又唔夠膽屌柒艾巴莫域治喎，因為佢有艾巴莫域治會唔俾佢入場睇波啊？有錢啊嘛，因為艾巴莫域治唔係的，而且個艾巴莫域治真係救咗車路士嘛。係啊，即係當其時嘅車路士就係一個財政懸崖啊嘛。而家美國嗰個係咪？咁佢始終都係 Sugar Daddy 係嘛？咁又唔夠膽屌柒艾巴莫域治，咪將啲怒氣發泄咗。其實講咗好耐㗎啦。如果講大衛雷斯嗰一個，不嬲都話佢唔應該係中堅，戇鳩啊！根本佢自己以為自己係中堅。唔係，但係肥斌係改善咗，即使佢做中堅嘅時候都改善咗好多㗎啦，已經係啊。但係我會話，如果泰利能夠復出，後防就再好翻少少，咁基本上淨係爭咗一樣嘢咯，就係爭咗個 ball winner。我都冇認真研究過米基爾係咪要去踢非洲杯啊？今年有非洲杯咩？有啊，非洲杯啊，Terrapt 嗰個摩洛哥嗰個 QPR 嗰個分小流浪嗰個泰勒特外圍賽係嘛？唔係喎，今年單數年喎，即係有非洲國家杯。嗱，米基爾係咪去踢非洲國家杯啊？咁羅美奧又受傷6個月喎，咁我覺得嗰個位置防中會係好影響車仔個成績咯。買人咯，有傳過話咩啊嘛？賓尼迪斯想揾翻馬斯查奴，你有冇聽過呢個新聞啊？冇聽過喎。係啊，話會揾翻馬斯查奴啊嘛。窿都有機會嘅。係啊，即係真係諗住窿真係有機會嘅。係啊，馬斯查奴咪仲喺巴塞嘅。係啊，踢中堅咯。咁頂人。係啊，就係大概咁。其實唔使巴塞唔使搶翻啲波啊。係咯，其實根本佢都好少猜失，其實佢唔使搶翻啲波。佢又唔係識猜波嗰啲喎，即係其實都真係嘥咗馬斯查奴，即係可能真係會翻車仔。如果佢係會借去車仔咁，咪可能會好好多咯。不過但係我哋其實冇計算一樣嘢嘅，就係我當即係車路士真係踢得好啦。咁但係曼聯喺嚟緊嘅失分空間多唔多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又係一個我哋要盤算嘅東西。嗱，其實即係從水講數據啊，曼聯打聖誕快車係最犀利嘅。嚟緊聖誕快車4場，佢買晒對嘉賓。係啊，佢最興就喺嗰啲時間執分。咁車路士如果啱啱先翻嚟，咁我假設佢真係贏到，但係佢 keep 住因為打少1-2場嘅情況之下，佢同曼聯嘅差距係會都幾大嘅。咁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因素啦。咁其實我都想回覆翻啦，即係最後時間我都想講一講，就係咧有人有講過就係車路士因為要打世界冠軍球會杯，咁佢翻英超嘅時候會唔會已經係另一個天地，咁所以就已經唔脫離爭冠行列咧？咁我就用翻曼聯喺08到09球季嘅嗰個例子，即係當其時咧就即係利物浦同曼聯就爭聯賽冠軍，利物浦當其時就即係斯朗迪維斯都係曼聯嗰陣。係啦，最後一季嘅時候，咁利物浦當其時其實係即係都領先一個幾大嘅優勢噶嘛，咁曼聯甚至乎要去踢世界冠軍球會杯，咁結果翻嚟之後咧就連續12場不失球咁樣，即係狂執分、狂贏波咁樣去，即係超過咗利物浦啦。其實我就個人覺得咧，就即係唔好因為其實我覺得少賽1-2場咧，即係打少1-2場咧，反而咧係對爭冠係有利嘅，因為個心理壓力咧就唔喺自己身上，同埋預期你打起個信心啊。係啦，冇錯啦，因為唔喺自己身上，即係佢哋可能會諗㗎，即係我哋都唔好 expect 曼聯即係由今天一路會贏到落即係10月31號係嘛？即係如果有10月31號嘅話，即係佢始終中間會失分咁。多數呢啲補賽喺邊度出現呢？就係1-2月啊嘛。係。咁而1-2月嘅情況就即係講緊就係啱啱開翻歐聯啦。即係啱啱又有即係足總杯開始要踢。唔係，我哋一直等一刻就係朗尼隻腳斷。咁就聽我講埋先啦。咁朗尼隻腳斷之前，其實就係其實車路士打少1-2場，可能其實對佢本身係有利咯，更加有利。肥斌成日攞呢個當年華倫西亞嚟做例子啦。華倫西亞2004年攞聯賽錦標1月嗰陣落後皇家馬德里8分啦。咁啊，呢個都係咩嘅？所以我個人都覺得即係Roger 你唔好唔開心啦。一定唔會啦。即係好大鑊㗎，你好快就會瓜㗎啦，你隊波。係啊，一定添啦。一定添啦。不過利物浦一定行先咯。唔關事啊，即係你唔關利物浦事嘅，唔關利物浦事㗎。爭冠唔關利物浦事。係降班關事啊嘛，但係。都係我覺得出嚟行要講口齒啊，話冚家產就冚家產。好啊，就咁話，拜拜，拜拜。曼聯號稱全球最多球迷，不過全部都係 Gary Hunter。曼聯佢號稱係世界上最偉大嘅球隊，但其實比民建聯更無恥。反曼已經係我哋球迷基本嘅良知。逢禮拜4 10至11，獅子同阿譚同你一齊反